冇喺呢度行出去啦，呢度唔使行上去。呢個邊度出嘅呢隻？美國國貨啊，幾穩陣國貨。滿寫晒，攞咗幾日雨。老远这边一块别打太快了啊！在1公里了。好，今日又嚟露營啊！哇，好熱啊！今日熱到抽筋，30幾度。今日係7月11號啊！哇，好熱啊！今日咁啊，上嚟高啲嘅地方露營啊！今日去昂坪營地。咁啊，前嗰幾個禮拜都係咁落雨啊！咁啊，而家咧打緊風，不過冇打嚟香港。打咗去台灣，但係嗰個下沉氣流咧，令到呢2日可以好好天。咁啊，趁呢2日我哋就上呢個昂坪。之前落足成個禮拜雨，而家可以嚟呢度露營。咁咧，以往上嚟呢個昂坪咧，一定要帶水嘅，但係今日唔使嘅嚇，水頭幾充足。我咧就喺呢一度攞水，唔使孭水上嚟，而家攞。昂坪營地嘅水源啦，呢個係季節性啊，一定係冬天嚟多數都冇水啊。如果落完雨，你可以放膽嚟呢度攞水嘅。啱啱琴日都仲落緊雨，咁呢度有水攞，但係一到冬天就冇水㗎啦，呢度話。攞咗2 litre水，夠用㗎啦。主要都係攞嚟洗下面。如果唔夠就翻轉頭後先嘅度攞啦。我諗呢個行翻過係10分鐘唔使去到。今日咧係跟阿小林校長上嚟露營嘅，佢搞咗一個露營團。咁我 join 佢啊，今次咧我哋有成16、17人嘅，咁啊而家去緊營地，唔知咩情況啊嚇。咁希望揾到個位紮營，冇咁曬啦。而家係幾點啊？4點幾，仲有2個鐘頭先至傍晚，咁仲有曬2個鐘啊要。不過太陽已經冇晏晝嗰陣時咁曬嘅。而家睇下佢哋。有2、3個行咗上去前邊，睇下佢哋行到去邊。哇！上到嚟呢度400米高嘅昂坪，係涼啲喎，真係啲陰陰嘅地方，有啲風吹埋嚟，真係好舒服。因為真係有2個地方行，我唔知佢喺上邊。而家出去嗰滑翔傘嗰度睇下有冇位。頭先我同阿校長講過，嗰個有棵樹嘅，睇下有冇俾人摘咗。因為嗰度嗰個位係嗰個位最可以紮多啲營啊嘛。如果唔係呢幾個山頭紮幾個營嘅嘢可以。
玻璃樽啊！喂，好啊，謝你。辛苦。你攞落。好，夠啦，夠，唔該晒。買啲，夏天啱咯。食要求之人啊，蘇打餅，滿分。我哋都有要求嘅咩意思啊？高要求。唔係，唔好咁講，我講錯人啊。問你食晒，聲唔好嚟，聲唔好。可以塗一下包啦。喂，追下次路都唔得啦。香茅味好出，香茅味嗰隻。佢係泰式㗎嘛，因為佢咖喱泰式芒果雞肉沙律。凍水啊，佢話。係啊，凍水好多。嗰度佢唔使泡喎，唔使煮喎，真係好方便。誒，有冇人想點？好多謝。多謝。我有個乞衣兜㗎呢個。多謝。哇，試下。試埋。喂，多謝。你嗰邊，你講你食咩啊？冰哥。哇！肉醬意粉嘅味啊，一模一樣。好味喎。Mountain House。我都係食，我食埋個豆。即係60包裝。哇！吹到有啲凍添，但係黐粒粒個身有。跟住煲水打。要揾熱水，熱水抹身。係啊。多謝，打啲工。啊！黐酒飲。喂，夠，好，多謝。係，多謝晒。着兩。第三張咩上嚟？係，多謝晒。好，夠啦。哇！哇！真係一定要飲。有紅酒飲。酒我冇咩，經常先辛苦啊嘛。呢個先係食嘅。多謝。特登有個兜㗎，多謝啊！哇！又有嘢食。仲有剩先食到。OK，好，最快嘅。好豆都轉咗啊！大家豆型底啊！順時針。後咗你單位嗰張嘢。我嚟。咩方向？轉翼，順時針。鬆馬。係咪有路？冇啊。唔係啊，呢啲冇濕啊。人多好辦事。搞掂，我落咗口啦。拉翻晒啲風繩好啲嘅，我都冇拉晒啲風繩。我拉晒啦。唔係，因為我扎咗喺波士路邊。哦，好明顯你行一行去我嗰個位係啲嘢，係冇咁大風嘅，即係我呢度啫嘛，我就係呢度。我哋要國貨啊！幾穩陣國貨。你用埋啲咁嘅美國嘢定咩嘢啊？呢個？唔係三豐係 OK 嘅，三豐 OK。嗰個細一嘅。咁有啲人話三豐啦，我係貴啲嘅。呢個款咁似咩自由之雲嗰個款，有款咩穿山甲？係佢係人哋似佢，係啊，佢就耐好多嘅三豐。呢隻好耐㗎啦。冇三豐係最紅嘅，即係最早期嘅國內嘢嚟嘅。自由之雲同埋真係有質素，佢先真係價錢類似嘅。除咗個 logo 衰啲之外，唔係佢改咗呢個好啲㗎啦，已經。好啲㗎啦。之前係用中文字㗎。係啊，佢已經因為佢要賣去外國啊嘛，啲鬼佬好中意用嘅三豐。南山一號。係啊，已經改咗㗎啦，呢個新 logo 算係咁㗎啦，係核突㗎啦呢個。中間最緊要中間嗰個拉住，因為啲風喺呢邊，如果唔係你唔夠條嗰啲。呢一條要啊，最緊要呢條，最緊要呢條。落晒佢啦，你衫。
咦，瞓到嘅條繩。唞下先啦，休息下先。好2日1夜，好快就玩完啦！哇，琴晚幾鬼大風，吹到肺都甩埋。而家走人啦，9點鐘早啲走，因為好曬啊，所以行快2步。而家行返落山都唔係好熱，咁啊〜就咁啦。